好，歡迎大家翻到我哋嘅頻道。咁今日咧就係我哋又一次拍呢個年度嘅月餅測評啦。呢啲月餅都係我哋今年全新準備嘅，往年係從來未有過呢啲品牌嘅。The Mooncake Assessment 2025，Let's start。咁就先嚟面前嘅呢個咧，呢個最顯眼嘅，呢個係美心嘅流心奶黃。嗱，咁睇佢呢個包裝上面寫咗8件嘅，咁啊佢呢個盒咧都整得好精緻。今年美心嘅奶黃我往年都應該係甜口，我覺得係鹹甜口多啲喎。奶香啊，奶香味偏多。哦，咁切開咧裏邊，哇有一層好鬼死，睇起身就好漏嘅呢個奶黃，應該係啲鹹蛋黃嘅，經過可能啲高溫加熱之後，咁形成嘅呢種狀態。咁佢除咗裏邊嘅呢層流心以外咧，佢外邊仲有一層應該係本身就有嘅蛋黃嘅餡料。咁佢啲皮咧都係比正常嘅傳統月餅係要厚翻少少嘅。咁我覺得熱量炸彈嚟喎，係個。真係熱量炸彈。哇！鹹甜啊！一入口就好重嘅嗰種牛奶嘅味道，奶香味。覺得有啲膩啊，咁鹹甜嘅咗唔係。你如果成個食落去咧，肯定係非常流嘅。唔係有一啲芝士嘅味道，鹹味咧就唔係好重，係甜味嘅比較多。總體嚟講，我覺得好鬼個口感好立口咯，就跟住就係佢嘅甜度咧都係比往年我覺得係甜得有啲更多嘅。如果係中意嗰種奶香味或者係芝士味嘅人咧，可能會中意，或者係中意食啲比較甜口嘅月餅嘅人會比較中意咯。先講味道咧，我覺得味道應該就6分，味道7分，我覺得味道就7分。我覺得創意有先俾咗3分佢。 4分啊！我覺得就中規中矩，我覺得可以俾6分，即係合格分。呢隻味道唔係咩好創新嚟喎，我覺得純粹就係攞翻以前啲配方拎出嚟賣，而且一直冇改良到。就係做嗰個品牌，所以擺個價錢抬高。好，咁我哋最後得出咧美心奶黃流心呢一款月餅綜合得分係33分。咁下一款咧，我哋先嚟試一下一個比較新派嘅。呢個好期待。我覺得呢個最期待。我個人嚟講，我嘅創意係可以俾到成10分咁多嘅。呢個係廣州酒家同埋 M 豆嘅聯名月餅。呢一款咧，好似我睇網上係上一年就出咗呢款聯名，但係我哋嗰時未有搜呢個嚟進行測評。咁佢係裏邊有6隻口味分別係有對應6個唔同嘅顏色啊！咁我覺得呢個創意其實都幾好嘅。佢應該係唔知係咪 M 豆嘅6種唔同嘅味道咧。黃色嘅呢隻係流心榛子牛奶朱古力。我再講多個，紅色嘅呢個係朱古力百利甜酒流心月餅。呢個價格咧，其實我覺得對於呢種新派月餅嚟講，或者話呢啲新出嘅聯名嘅月餅嚟講咧，我覺得係性價比都算係比較正常水平嘅。佢係喺網上買到呢款咧係100蚊多一啲。咁有6隻月餅就平均算落嚟，一隻都係10幾蚊左右，咁我覺得都係可以講得過去嘅。試下呢個紅色嘅，即係嗰種麵團味，有一啲加工過一啲麵團嘅味道。呢個流心都非常明顯，裏邊係呢個咖啡色嘅。其實一入口我有啲唔係好講得出佢係乜嘢味道。佢外邊呢層實嘅應該就係普通嘅紅豆沙嘅餡，我覺得佢酒味唔係好重，佢更加多就似一種酒味糖漿嘅味道。9分㗎。10分創意。一般你其實睇到嗰種新派月餅其實都差唔多，我就個人俾7分。但味道我覺得可以俾10分到先。味道俾10分咁高喎。 7分嘅味道。冇咩好突出嘅地方，我覺得只能夠中規中矩俾5分呢個口味。但亦都係有可能係呢個太新式啦，我之前係從來未有試過。咁我哋得到依家呢一款廣州酒家聯名月餅呢一個紅色嘅口味咧，佢嘅綜合得分係48分。可以轉㗎嘛？你可以轉，你轉睇下撳到邊個就係邊個。咩色㗎呢個係？撳到邊個咧？呢個叫醬香朱古力流心月餅。又係流心，睇下佢同嗰個酒流心。睇下嗰個，睇下同嗰個百利甜酒有咩唔同。有蓮子白雲豆嘅餡，有白酒嗰種醬香型白酒。嗱，呢個嘅流心同正話個顏色就有少少唔同，佢係都係咖啡色嘅，同佢外邊實嘅餡係一樣顏色嘅，就唔係啱先嗰種淡黃色嗰種。呢個嘅酒味咧就比正話嗰個明顯係足好多，而且你明顯感覺到佢係嗰種白酒嘅酒味嘅。真係好重啊！佢嗰種酒精嘅味直接衝入個腦度，你食咗一啖之後，成個味道就喺幾秒鐘以內把成個散開晒。佢外邊呢層實嘅餡咧就同正話嗰種紅豆蓉冇咩差別，佢就淨係換一個顏色，咁我都係維持啱先嘅評分係7分。我可以俾10分，創意10分，即係口味都俾10。我可以俾心入去嘅。我都俾到9分啦，因為剩低扣1分係咩原因咧？因為我覺得佢如果對嗰種唔係好接受得到酒味嘅人咧，就嚟講都係唔係非常友好嘅，咁我就俾9分啦。我覺得我只能俾6分，因為佢呢個酒太濃啦。呢一款好勁喎，52分喎綜合評分，距離滿分淨係差得幾分嘅距離。廣州酒家同 M 豆聯名呢種咧，我哋覺得佢總體嚟講還 OK 嘅，即係你如果係送禮或者係人哋送俾你咧，你可以自己留低嚟食嘅。啲雜牌嘅月餅，呢個係你帶嘅係叫水晶皮混合口味，佢都冇寫係乜嘢味道。水果味。配料成分表裏邊寫咗榴蓮味、荔枝味、芒果味，好煙韌啊個表皮，就係嗰種類似水果糖嘅嗰種混合嘅水果。
荔枝味比較重，芒果味就冇食得出，你講乜嘢？我真係有啲難以評價，有啲人眼片。我俾5分佢嘅呢個創，因為佢外皮嘅創意唔錯。創意我俾7分。其實我覺得呢個冇咩創意，佢同水晶餅差唔多嘅。我創意我只能夠俾4分。我創意俾5分，但係口味我絕對俾3分。我覺得我口味都只能夠俾3分。呢個實在係有啲難評啊！口味俾4分。呢一款咧，依家係稍為落後一啲，佢嘅綜合評分只有26分嚇。開一啲傳統月餅，稻香村嘅玫瑰口味月餅，佢個皮表面你一打開，你都已經可以聞到佢陣玫瑰嘅味道，冇嗰種花香。唔係佢嘅呢個質地咧，就同一般嘅傳統月餅嚟講咧，佢少咗啲油水，而且佢外皮咧更加實一啲，摸上去感覺哇好實啊，好實啊！睇下佢個餡咧，裏邊呢個紅色嘅應該就係玫瑰嗰啲咩，即係鮮花餅餡料嗰種部分啦。跟住我仲睇到佢有一啲即係一粒粒黃色嘅，應該係嗰啲咩果仁之類嘅，你講真嗰啲。香味道係可以㗎，味道係唔錯，個口感我覺得差啲。你就算係淨係食1/4落去，你感覺好鬼死頂，即係佢乾到頂住。我創意就可以俾到7分嘅，主要係比較鹹嘅，口味我俾6分。太乾啦，4分。 4分，我其實我都覺得係4分。佢即係佢比一般傳統月餅嚟講，佢乾好多，你有啲即係難以吞落去嘅感覺。我創意嘅話咧，就其實都唔係非常出彩咯。佢花香味嘅月餅，其實我哋前2年好似係有測評過嘅，我就俾中規中矩嘅6分。呢一款稻香村嘅玫瑰口味月餅，最終綜合得分係33分。咁其實總體同之前嘅月餅嚟講咧，我覺得都係即係有一定優勢嘅。康合優選嘅呢個係白蓮蛋黃口味。呢個都非常實啊，切落去，哇！呢個睇起身就真係有啲 boring， 中間個蛋黃咧個顏色咧係好鬼死淡嘅，有一啲泛灰嘅，仲有佢嘅蓮蓉咧都係佢個顏色，即係覺得唔係一般嘅嗰種非常足油水嘅蓮蓉，唔得，用啲好差。食上去咧，佢同傳統嘅蓮蓉其實可以講係一啲關係都冇，好似綠豆嗰種餡嘅味道。個蛋黃嘅部分咧，一食就知道佢唔係用真實嘅蛋黃嚟整嘅。係融埋一齊嘅，唔係單獨嘅。好奇怪呢個食落去，我只能夠俾2分，2分都好俾面啊！即係1分。 2分。創意嘅話，佢又係傳統月餅，冇咩好特別嘅創意。我覺得傳統月餅係主要靠味道都係嘅。 4分。 4分咯，係。我俾0分得唔得？呢個目前最低分喺全場13分，綜合得分13分，即係連滿分嘅1/4都冇達到嚇。食完之後感覺好口渴啊！依家就係。好，咁下邊咧，我哋開埋最後一隻傳統月餅啊！呢個係廣州麗皇酒家嘅呢個5仁月餅。其實咧，我喺網上搜過嚇，現實中並唔存在呢一間餐廳嚟嘅，係個電商牌子嚟嘅。金裝火腿5仁月餅咧，好經典啦。啊，其實你隔空已經聞到一陣好濃嘅嗰種培根煙肉嘅嗰種肉味。哇！佢個餡啊，個用料真係好紮實。你睇下佢兩半啲裏邊有一啲肉鬆啲絲，仲要係咁我覺得你好香嘅肉味，有啲冬瓜蓉嗰種甜味。呢個我覺得唔單止喺5仁裏邊可以算係好高 level 嘅，我覺得喺全部傳統月餅裏邊，我覺得都係可以即係有一席之地嘅。老人家中意。係。其實我都幾中意。你如果咁樣講嘅話，應該話好多個後生嘅依家係對5仁唔係好感興趣，或者係甚至有啲抵抗嘅。但係呢一款咧真係俾到驚喜，我覺得。作為電商牌子嚟講，係好良心牌子。我覺得我哋應該好鼓勵。佢作為呢個電商品牌嚟講，真材實料嘅呢種係創意咧，就因為都係傳統月餅，我就唔俾太高分啦，就合格分6分。創意我俾2分，但係味道我可以俾8分。創意俾2分咁低，俾5分。 8.5啦，係。8.5咩？我覺得可以俾9分喎，我自己唔係好中意食5仁，但係佢可以俾我一個咁大嘅驚喜。廣州麗皇酒家嘅5仁月餅咧，總體係39分，其實都係好出彩咁。咁我哋下邊咧就嚟試每年最經典嘅港式，就係榴蓮冰皮。貓山王。係。好，咁呢一款咧係其實好多都係咁樣嘅，淨係叫貓山王呢個名嘅，佢冇話特定嘅一個品牌啦。咁我覺得以產地為準啦，呢個係江門鶴山度產嘅，其實同我哋上年食嗰款都好似啊嚇，啲餅嘅皮都好白色、白雪雪咁樣，未打開就已經有味啦。依家更明顯啦，裏邊啲餡啊一切落去就覺得係好嗰種雪糕嘅質地，好厚啊嗱，你睇睇，佢個皮好薄，佢嘅餡真係好厚。我就咁樣睇上去咧，佢就係用嗰種即係果肉加果汁咁樣溝成嘅嗰種雪糕嘅質地差唔多，尤其係冰凍過後更加，我覺得好過我哋往年食過嘅任何一款榴蓮冰皮。創意其實喺月餅界或者話喺港式風格嘅月餅裏邊咧都係唔錯，我俾8分啦創意。7分。俾7分。但係味道咧10分。咁我都俾10分啦。啊，衝頂喎呢個綜合分數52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試嘅咧係第2款榴蓮冰皮月餅啦。咁我哋睇呢一個包裝嘅風格咧，同我哋正話試嘅呢一款比較高分嘅咧，都係我覺得存在一定差距嘅。佢嘅名就係叫榴蓮味冰皮月餅，應該就係電商牌。佢呢個聞上去同啱先嗰個完全唔係同一個
嗱，相比嚟講，佢呢個榴蓮嘅夾心咧，比啱先嗰個少好多，而且佢明顯就唔係攞果肉嚟整嘅。咁偏白嘅黃色咧，應該就係攞榴蓮之類嘅果醬啊嚟整嘅，勾兌咗好多嘢嗰種。個皮好食，個餡唔好食。個餡就係嗰種榴蓮糖嘅味道。相比一般嘅榴蓮，佢甜好多，佢就係肯定係加咗好多糖或者糖漿落去嘅。個餅皮其實做得唔錯嘅，就係個餡佢用料唔 OK。創意上我都係俾個中規中矩嘅6分，但係口味上咧我只能夠俾4分啦。兩個創意上俾5分，口味上我都俾3分。 3分。兩個5。咁呢一款所謂電商牌嘅榴蓮味冰皮月餅咧，就係綜合評分28分。我哋今年呢一期啊，應該係唯一一期，即係到一半就已經有好幾個踩雷嘅現象。我哋接下嚟咧就把一啲雜牌嘅全部清晒佢先。三無產品啊，三無產品啊！聞上去咧係蘋果味，佢呢個樣係都幾 cute 嘅，都係個皮好似啲番薯咁樣，個餡好似有啲蘋果嗰種咁嘅味。番薯。酸甜味。佢啲皮咧就係甜味為主導，嗰啲餡咧就有少少酸味咁樣。創新幾多啊？7，味道6。我係俾創新7，味道4。其實我覺得都係幾有創意嘅，佢呢個造型可以整成咁，而且佢呢個餡咧又係非常之新奇嘅。但係咧佢即係總體嚟講咧，你就覺得佢邊度都爭一啲咁嘅感覺。我創意我就俾7分啦，口味我都係俾6分，37分。哇！咁呢個喺電商界又係非常之適合推廣嘅，我覺得。即係食到而家，我想二刷嘅都係個貓山王。M9唔想二刷咩？呢個咧同美心好似啊，係美月桃流心月餅，佢模仿得真係有模有樣啊！嗱，你講唔出佢邊度唔同嘅，只不過係樣式個顏色同埋個名唔同啫。佢呢一款咧同美心一樣，都係有奶黃流心同埋另外一個新嘅口味叫做青檸芝士。睇下有咩唔同咯。佢呢個流心好足喎，而且佢啲油水真係都好足喎。我成個咁樣切落去，佢成個印咗喺我個砧板上邊啲油。周圍啲餡咧就比較乾一啲，但係中間個流心咧都幾多嘅。太甜啦！我覺得佢原味道同嗰個一樣甜一啲，其他都基本一樣。太甜就唔好食，我覺得。偏甜一啲喺港式月餅裏邊嚟講咧，都係比較唔錯嘅。其實你唔可以講話佢一定就係模仿嘅，即係因為好多牌子都整流心月餅。我都可以俾5唔分。一定嘅，5分。味道都係5分。 6分啦。我俾5分啦。呢一款美月桃流心奶黃流心口味嘅咧，綜合評分係31分。呢個新口味青檸芝士呢一款我抱有好高期待。聞上去就係嗰種檸檬夾心餅乾嗰種味道喎，即係好清新嘅嗰種味道。佢呢個流心，佢就係類似青檸嗰種咁嘅顏色，檸檬嗰種顏色。唔錯喎。係啊，唔錯，真係唔錯口味。佢咧又唔係話好酸，又唔係話好甜，但係咧佢呢個味道就啱好等你感覺就係青檸嘅味道，最本真嘅嗰種味道。但係正如嗰層實嘅餡咧，我又有啲唔係好食得出佢係乜嘢，應該就係、我估係都係啲蛋黃之類，或者就係芝士。佢個殼咧冇咩出奇，但係我覺得呢款總要比啱先嗰款高啊。呢一款嘅創意我可以俾9分，呢個口味因為好新奇，從來未見過。 9分。 8分啦。但係口味我可以俾9分，俾咗雙9啦。口味嘅話，我覺得就8分咯。有一個52分出現咗。接下嚟咧就係今日最後一款呢個咀香園嘅呢個牌子。佢呢個包裝袋咧睇起身咧就係好實惠嗰種月餅嚇，但係佢呢個盒咧就係傳統，應該我覺得同傳統嘅廣式月餅係差唔多樣嘅。呢個鳳梨果肉月餅比一般嘅傳統月餅油水仲係要少一啲。佢用料都好足啊，就係鳳梨果醬，忍住飽食埋佢。我食得出有鳳梨。鳳梨酥，就係鳳梨酥。好食喎！佢好食，但係佢呢個搭配咧，你覺得佢同月餅冇咩關係？用料真係佢仲有成粒嘅菠蘿嘅果肉，又唔算話好甜，唔錯呢個。我都係7啦。鳳梨酥改造成嘅月餅咁樣就係6分啦。 7分。 8分啦。我覺得都係7分。咀香園嘅鳳梨果肉月餅綜合評分係41。咁依家就係總結環節啦。今日我哋所有嘅月餅咧，依家都已經試食完啦。由最高分到最低分已經係一致咁樣排開，呢邊係最高分，呢邊係最低分嘅。最高分咧，居然今日都冇想象到係有並列3個名單嘅。好，係。就係等我哋恭喜呢個貓山王冰皮、廣州酒家同 M&M 聯名嘅醬香朱古力流心月餅、美月桃流心嘅青檸芝士流心月餅。接下嚟咧就係應該係第4名。第4名咧就係呢一個廣州酒家同 M&M 聯名嘅呢一款嗰個百利甜酒嘅流心月餅啦。作為一種新派月餅，又係聯名月餅咧，可以做到咁優秀。到第5名咧就係咀香園嘅呢個鳳梨月餅41分。第6名係麗皇酒家嘅5仁39分。我屬實都諗唔到啊，佢可以攞到都算係中等偏上嘅水平。呢個係嗰個電商牌子嘅嗰個奶油蘋果味嘅。我覺得要介紹一下，首先可能比較令人失望嘅咧係美心嘅奶黃流心咧，今日只能夠攞到33分嘅呢個水平。咁並列嘅第7名咧係稻香村嘅呢一個玫瑰月餅。第9名啦，就到第9名係呢一個美月桃流心嘅奶黃流心月餅。接下嚟咧就輪到我哋低分段，低分段咧28分嘅咧係呢一個電商牌子榴蓮味冰皮月餅咧。佢嗰個餡料咧實
真係我覺得都係等人大吃一驚。但係咧，佢值得肯定一點咧，就係佢嘅皮咧整得好厚。倒數第二名咧係呢一個水晶皮月餅啊，就係、是、嗰、個皮好好似粒粒嗰個，佢嗰個水果嘅味道都等人好匪夷所思啊！跟住最後呢個咧都係今日我哋聚焦熱點最多康合優選嘅白蓮蛋黃，佢可以，我覺得完全可以講話佢把一個傳統口味嘅月餅唱衰晒。咁我覺得咧，其實都係批漏咗依家一啲電商品牌製造月餅嘅一啲漏洞。其實我哋今年測試嘅呢啲月餅咧，我覺得好似係比往年係普遍多咗啲種類嘅，但係咧又係啲水平係更加多參差嘅，我覺得。流心啊、榴蓮啊呢啲太過於爛大街啦，我覺得。冇做咩創新嘅。即係我覺得即係下啲荔枝龍眼都唔見拉晒啊，我覺得。咁如果係傳統月餅咧，確實係有一啲電商品牌或者係一啲小眾嘅品牌，即係反正保證你嘅原料做得好咧，傳統月餅先至會可以話普遍咁樣保持住佢嘅影響力。跟住如果話港式月餅咧，就其實主要代表都係流心月餅呢一種咧，就係、我覺得真係需要一啲創新。就係、如果爛大街嘅話咧，都只能夠係保持咁樣中等嘅水平。咁啊，其次就係新派月餅咧，電商品牌咧確實係我覺得都可以做得更好嘅，雖然都係有好多創新嘅一啲花樣。我諗唔到廣州同 M 豆做呢啲。咁以上內容咧就係、全部我哋今年月餅測評嘅視頻。好啦，咁喺呢度咧就祝大家中秋快樂，但願人長久，千里共嬋娟。嬋娟係嬋娟。2026年中秋再見，拜拜。